帶啲咩飾物可以令到成個人望上去靚啲、人肉出咧？咁我跟住嚟分享嗰啲咧，就有翻工經常都會帶嘅 accessories 啦。呢對蝴蝶結耳環咧係純銀嚟嘅，咁我自己耳仔耳敏感啦，都可以戴到。同埋蝴蝶結係細細粒低調得嚟咧，係有少少 detail 位。呢隻十字架碎鑽戒指咧係好精緻嘅，戴喺手上面唔會好誇張啦，但係咧係會令人想望多兩眼嗰隻 feel 嚟嘅。翻工打字自己望到都係開心嘅。呢條手鏈係我最中意嘅，佢有星星啦，有金銀珠珠啦，仲有少少閃石咁樣樣，聽落去好似好小朋友啦，但係戴上手咧其實係好精緻、好顯白噶，同埋咧戴住嚟沖涼咧都係唔會變色噶。跟住呢條頸鏈呢，就係周生生嘅四葉草純銀頸鏈，好閃好精緻噶。我仲有隻四葉草手鐲，係喺貴州雲南買嘅純銀手工款，兩件一齊戴真係好襯啊！呢條咧就係 Swarovski 嘅手鏈啦，有雪花紋同埋水鑽，單調得嚟咧都幾靚嘅。然後咧呢兩件就係 Pandora 嘅迪士尼 Belle 系列，頸鏈有個玫瑰花，係 Beauty and the Beast 嗰朵，戒指都係同一個系列嚟嘅。最後呢條蝴蝶結手鏈咧都係 Pandora 買嘅，不過就唔係迪士尼系啦，簡單啦，但係我都幾中意。最後同你哋講兩隻錶咧，都係我平時戴開嘅。第一隻就係 Lola Rose 嘅，呢個牌子你哋可能會覺得有啲陌生啦，因為香港咧好似係冇專門店嘅，但其實咧佢係一個英國倫敦嘅輕車品牌嚟嘅。我呢隻就係白色錶面啦，有背帽光澤，配鋼帶，佢長方形錶面好特別，所以嗰陣見到咧就入手咗啦。另外仲有一隻咧係精工嘅圓面手錶，金銀配飾，好 classic 好易襯，翻工係好啱嘅。咁我分享就到呢度啦，真係全部都好高性價比，由幾百蚊啦到幾千蚊都有嘅。咁真係全部我自己都係買完之後覺得好開心啦，就會想 share 俾你哋知。咁你哋最近又有冇買到啲咩最中意嘅飾物呢？如果有嘅話就留言話俾我知啦，等我都可以八卦下。